今日同大家煮一個一鍋紅燒五花肉，煮完之後拆走手柄就可以連鍋上枱，好方便㗎。將豬腩肉切成約1寸左右嘅厚度，凍鍋落少少油，用中火加熱，見有少少白煙升起，就可以將豬腩肉煎到兩面微黃色，落蒜片爆香炒勻，加入紹興酒、生抽、老抽、水同冰糖，煮滾後加入葱段，蓋上鍋蓋，開中火煮到氣氛門跳動，燜煮嘅時間大約40分鐘。喺燜煮豬肉嘅期間，就可以用另一個細鍋加入雞蛋同埋2湯匙水，開中火煮到氣氛門跳動就轉細火。10分鐘之後攞出雞蛋，將蛋浸凍水，然後就可以剝殼備用。等豬肉煮到軟腍，可以將雞蛋加入鍋中，浸煮到上色就可以。鍾意我哋條影片嘅朋友可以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同埋記得撳着個鐘仔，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最新資訊同埋影片。